掌聲有請 Eddie Yu。大家好，我今日嚟係同大家講個故事，講一個關於不完美嘅故事。咁成個故事咧，其實咧就係由呢一隻杯上面嗰個污點嘅開始。咁話說大概2年前啦，咁因為我同我 partner 空咧做我哋自己做平面設計嘅，做brand image 嘅 design。咁有一個香港嘅陶瓷品牌咧，就係 Love Remix 就走嚟揾我哋，就想同嗰啲杯杯碟碟咧去做一啲表面上面嘅圖案，好似大家見到呢啲咁樣。咁老實講，其實我哋對呢啲純粹裝飾性嘅一啲咁樣嘅設計嘅工作咧，就興趣唔係好大。咁嗰時聽下都好似冇乜興趣，快啲講埋走啦諗住。咁點知突然間去到一個位咧，聽到一樣嘢，我同我兄弟就豎起咗耳仔，成個彈起咗上嚟。咁就係咩咧？就個 client 同我哋講話，原來佢哋嗰啲陶瓷嘅生產咧，嗰個生產嗰個次品咧，嗰個率係非常之高，高成咧有成15%。咁跟住佢又同我講話，佢有2間廠，每間廠平均每個月咧就生產大概100萬件到嘅陶瓷。咁我哋計一計，即係話喺呢啲咁靚嘅陶瓷杯杯碟碟後邊咧，原來佢哋每個月咧生產咗有60萬件嘅30萬件嘅呢啲咁樣嘅次品。咁我哋即刻就追問佢，哇！咁嗰啲次品你點用咁樣？咁佢話其實就大部分咧就冇㗎啦，即係監平監賤咁賣俾啲第三世界嘅國家啊，或者係啲 second hand 市場啊咁樣咯。咁佢但係咧仍然有相當嘅部分咧，最終咧都係只能夠做為垃圾，即係掉咗佢。咁我覺得哇，咁好嘥喎，真係好浪費。咁我哋當時嘅心諗就係，我哋問下佢咧，咁其實不如我哋唔好做呢啲新產品啦，因為與其我哋又再生產一批新嘅產品出嚟，即係同時間又生產多新一批嘅次品出嚟，我哋可唔可以諗下點樣利用啲次品變成一啲有用嘅產品咧咁樣？咁啊當時我有興趣啦，於是乎咧就帶我哋上去個廠度。即係我哋又要求上去睇下，再進一步了解清楚啲佢所謂啲次品嘅情況究竟係點樣樣。咁呢個就係我哋上咗去湖南嗰個廠，一個喺香港，我估唔到原來喺香港翻去大陸嗰個地方係足由我出門口去到落地係12個鐘頭嘅，即係去到呢個湖南真係可能真係我都估唔到真係。咁呢個咧就話咧喺廠度咧見到嘅情況，咁其實喺佢嘅廠後邊嘅一條街仔咯。咁嗰條街頭同尾大概有300米左近。由街頭去到街尾，就係擺滿晒而家大家見到嗰啲咁樣嘅陶瓷喺度，咁就喺度等緊現包咁樣大批咁樣好監平監賤賣俾人。咁亦都有好多根本連即係敗嘅 quality 都冇嘅，即係連嗰啲都用唔到，咁就唯有即係剝碎去掉喺度。咁喺呢度咧小部分咧，其實我哋可以磨翻水或者一粉咧溝落去一個新嘅生產嘅嗰個原材料嗰度，咁但係嗰度佔嘅量係好少。咁大部分咧都落得即係變成垃圾呢個即係咁凄涼嘅下場。咁就係因為嗰個可能即係譬如一個污點嚟嘅。咁我哋所以咧就進一步就同啲工人咧去了解下，究竟佢哋點樣去揀呢啲次品啦，同埋嗰啲次品嘅情況係點樣樣啦咁。咁原來佢哋話咧就因為佢哋每隻杯每隻碟咧，佢哋真係會細心睇下。咁佢哋有張表，咁大概裏邊有成30幾種唔同嘅次品嘅情況，咁佢哋會圈出嚟啊咁樣樣，就即係篩咗出嚟咁樣。咁但係咧，其實我哋睇翻，其實好大部分咧都係一啲咁樣程度嘅所謂一啲嘅瑕疵嘅啫，即係可能係一啲咁樣嘅黑點。呢啲黑點係點嚟咧？其實就可能燒嘅時候咧，喺個窯上面咧有一層跌咗落去，咁燒嘅時候就變成一粒黑點。咁又或者佢哋上油嘅時候咧，有啲嘢上得唔係好勻循咧，有啲凹咗落去又唔係好勻循嘅油啊，或者個形狀少少唔係一個 perfect circle 啊，咁啊全部咧就變咗正話啲次品落成咧，即係正話咁嘅下場。咁最有趣咧，就我哋出去巡個廠嘅時候咧，咁啊見到一個咁嘅牌，追求即係好多缺陷嘅產品，但係同時有追求零缺陷。咁我同我 partner 就企咗喺度望住牌度諗，究竟邊一個喺度追求零缺陷咧？係咪啲工人咧？我諗係佢係最唔想追求零缺陷嘅。係咪間廠嘅老闆咧？抑或係 Love Remix 個品牌咧？其實都唔係，我諗深一層，其實係我哋自己，係我哋消費者。即係正話司儀都提過，我諗我哋去買嘢嘅時候都會有咁樣嘅經驗，就係我哋好驗屍咁驗嘅話，揸住嗰啲係啊，話有咩瑕疵即刻就叫咁多換個件俾我得唔得？尤其是大減價啦，話翻去冇得換嗰啲更加啦，真係即係爭在冇攞個顯微鏡。咁我哋翻嚟喺度諗就係原來其實咧，我哋人咧真係成日都追求完美嘅。我哋唔單止喺物件上面追求完美，我哋諗深一層，其實我哋喺譬如對人咧，我哋都會追求完美，係咪？有好多人對自己都追求完美嘅喎，咁咧就對身邊嘅人都會追求完美嘅喎。咁唔單止我哋對好多事情咧，
其實都會追求完美嘅，即係啲嘢唔係咁樣做啊，或者係好多以前嘅習慣，我哋覺得已經夠啦，或者不適合時宜啦，咁我哋就會覺得唔再完美啦。我叫佢覺得唔適合我哋呢個時代咧，咁啊由得佢飛到飛。咁但係其實我哋諗深一層咧，呢啲咁嘅態度咧係產生好多問題。譬如我哋對物件追求完美咧，嗰啲嘢明明可能仲用得嘅嚇，可能只不過係花咗少少啊，分咗少少啊，或者只係個款舊咗少少啫，我哋就要換啦。咁啊產生好多廢物啦、不必要嘅垃圾啦。對人追求完美係更加大問題，係咪？即係如果對自己追求完美，成日都覺得自己不足嘅，會做好多傻事啊，係覺得呢度又割，嗰度又切咁樣樣。咁對自己身邊嘅朋友或者對屋企人追求完美都好多問題啦，即係你好多關係上面嘅壓力啦。甚至我哋可能對其他社會上面其他嘅朋友，譬如話啲 disable 嘅朋友，我哋都可能會有一啲其實我哋不經意度咧，可能流露咗少少嘅邊緣化咗佢哋，因為我哋覺得佢冇我哋咁完美，或者冇我哋咁 capable。咁所以咧，我哋就翻嚟就覺得仲有事添，事情都係就我所講就係有好多，譬如話呢度 show 出嚟嘅letterpress 咁樣，我哋比較關心呢啲嘢啦嚇。譬如呢啲咁嘅活版印刷咧，咁而家已經唔興啦，即係冇乜做成。馬來西亞我聽講好似仲有差唔多，好似仲有一間喺度做緊嘅啫。咁咧就佢俾人淘汰原因就係啲人覺得佢唔再完美啦，印啲嘢出嚟又唔夠你而家 offset 咁靚，offset 印刷咁靚，又慢 ，OK 又貴，咁啊即係全部都唔掂啦，咁啊就要飛到飛。咁但係其實佢裏邊佢自己本質上面咧有一啲獨特嘅美感咧，同埋一啲人嘅味道咧，其實 offset 印刷係冇嘅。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咧就唔會兼顧啲問題啊，總之唔合我哋嘅心意啦，咁我哋就由得佢，即係唔要啦咁樣。咁即係總括而言咧，即係如果我哋對人事物各樣嘢都過分追求完美咧，我哋產生好多問題，即係譬如有環保問題啦、自我認同嘅問題啦、人際關係嘅問題啦、社會共用嘅問題啦，甚至文化承傳咧都係有問題。於是我哋翻嚟就諗我哋可以如果係咁，我哋應該做一啲嘢。我哋又因為我哋覺得其實咧，我哋想鼓吹一啲諗法或者一啲睇法。所謂不完美咧，其實好主觀嘅。每一個人咧，每個人有個自己把尺。你覺得完美，我又覺得唔完美，係咪要咁執着咧？同埋不完美咧，其實係好因情況而定嘅。即係有啲人有啲嘢，可能喺某一個情況之下好不完美，喺另外一個情況可能變成好完美，係咪？同埋不完美係最自然不過嘅事情嘅。即係大家諗下，即係成個自然界有邊樣係完美嘅？即係樣嘢都係唔完美噶嘛，包括人都係一樣。咁而反而咧，我哋覺得好多時呢一個咁嘅不完美咧，正正就係令到每一個人或者每一件事物佢獨特嘅一個因素嚟。所以我哋就係好想諗一啲嘢去鼓勵啲人用一個比較正面嘅方法去接受不完美，或者甚至係擁抱不完美。咁我哋就諗咗一個行動啦。咁呢個行動咧，就我哋用咗一個咁樣嘅 logo 去 represent，就係由imperfect 變成 I'm perfect。咁我想補充一下就我哋唔係想將一啲不完美嘅嘢變成完美，我哋想鼓勵啲人喺不完美裏邊咧去睇出佢嘅完美。因為如果你有一個正確態度去睇不完美咧，其實你個睇法就唔同咗，嗰件事情嘅本質亦都可能唔同咗。咁我哋會做啲咩咧？其實我哋會出啲產品啦，我哋會提供一啲顧問服務或者設計服務啦，我哋會設計一啲項目，甚至可能一啲 educational program 啦。我哋都會設計一啲體驗嘅，咁最後咧，你做呢啲嘢咧，我希望可以 generate 咗一啲錢翻嚟咧，係令到成個 project 咧就 run 啦。同時，我哋都會做一啲 contribution 去搞一啲活動啊，係去推廣呢一個咁樣嘅意識。同大家分享少少我哋做咗嘅嘢。咁第一件事當然就係翻返去個陶瓷嗰個品牌度同佢講我哋諗到辦法啦，即係我哋諗到話點樣可以幫你就利用呢啲咁嘅詞品。因為咁我哋咧就想，因為佢好多種嘅，咁我哋覺得先開始咧簡單啲，我哋集中喺啲杯度先。咁咧就 suggest 咗一個叫 imperfect mug 嘅 idea。咁啊，其實個概念好簡單，就話俾你聽，其實你嗰個花，你嗰個咁少嘅花痕或者個點污點，其實完全對個杯係唔影響嘅。Same function, same quality。咁只要我哋加啲創意咧，呢個杯就唔單止唔係一個次品，仲係一個好有特色嘅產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選項。呢個就係正正就係佢將佢嗰個原本係一個缺點變成係一個好特別嘅特點，係咪？所謂完美不完美，中文都得，中文都 OK 嘅，中文都有。
跟住我哋設計咗一系列嘅呢啲杯出嚟，同埋喺度咧，大家諗翻起嚟咧係好有趣嘅就係呢啲杯咧，好自然咧，其實每一隻都唔同嘅，因為佢每一隻嗰個花痕嘅狀態啊，或者喺個位置都係唔同嘅，咁就變咗反而就佢嘅缺點咧，就成為每一個杯自己最大嘅一個問題。咁另外一個 project 就係我哋提供一個設計服務或者顧問服務嘅呢個就係，咁我哋就幫呢個香港嘅三聯書店喺前面嘅書展嗰度咧做咗，除咗設計個 booth 之外咧，我哋同佢做咗一個項目，就係喺當下我哋認識咗佢哋嘅總編輯，我哋同佢講過啊，其實我哋呢個概念咧，我哋可以幫啲公司解決一啲資源浪費啊，或者一啲不完美嘅狀態啊，你哋公司有冇啲問題呢個類似嘅問題啊？咁我諗咗一陣，佢話有啊，其實佢作為一個總編輯咧，佢最覺得最痛心或者覺得最頭痛咧，就係喺個倉裏邊堆積咗呢啲好多呢啲咁嘅落架書。咁呢個情況可能喺香港係特別嚴重，因為香港啲租係好貴嘅，大家都知道。咁每一本書擺喺書店嗰度咧，嗰個 shelf life 咧，所謂即係擺喺書架上面嗰個時間其實好短。咁好多時啲書咧，喺一段好短嘅時間裏邊，如果你達唔到佢嗰個銷售嘅目標嘅話咧，就會被落架，落架咧就會落咗嚟呢個倉嗰度，落咗呢個倉度咧，跟住咧就落去堆填區嗰度。咁咧就嗰個編輯同我講，佢話其實啲書都賣唔出咧，好多原因，有時唔係淨係本書真係有問題，好多時可能只不過個作者唔夠出名啦。又或者啲設計師嘅責任啦，即係個封面做得好核突，啲人都唔想見佢。咁又或者係根本係冇錢去做 marketing 啦，又或者本身本書個內容根本就需要多少少時間俾啲讀者去吸收去接受。但好多時因為個 shelf life 太短咧，都做唔到呢樣嘢，嗰本書就係落架啦。咁呢樣嘢係佢成日覺得好可惜嘅問題。咁佢話：咁你有咩辦法？有咩可以幫到我哋？咁我哋咧就乘住嗰次書展咧，我哋諗咗個 idea就係話 OK。既然你覺得裏邊有啲書你係覺得好好，只不過因為正話我呢個原因令到佢咁快落咗架，你覺得好可惜嘅話，你今次不如喺你個倉裏邊揀幾十本書，你認為係好值得俾一個 second chance 佢哋嘅，然後你喺每本書度你寫一句嘢，為一本書寫一句嘢，話呢本書點解要值得俾個 second chance 同埋點解要值得你再去睇下佢，然後我哋就同智行合作，攞咗一啲白色嘅廢紙翻嚟。將佢嗰個嘢咧印到好大咁印咗封面度，重新包過本書。反而佢原本個書名同埋作者名咧就擺咗右下角嗰度。嗰次我哋總共揀咗25本呢啲咁嘅書，然後咧我哋用一個咁嘅方法幫佢重新包咗之後咧，就擺咗個書專門牆。咁用一個叫做 imperfect book 嘅概念。咁嗰次出咗嚟咧，引起好大嘅迴響啊！咁現場啲人好 surprise 啊！冇諗過喺書展度睇到啲咁嘅嘢，因為通常書展咧就係全部啲花到好多好撈嘅 message， 從來冇諗過一埲牆可以咁 clean 去 display 嗰啲 book。咁喺嗰幾日嘅書展裏邊，我哋講係賣咗總共接近1000本呢啲書。咁佢話等於佢哋去咗學校做咗4年次嘅。咁我哋好開心啊！咁其實我哋好開心，除咗係嗰個銷路唔錯之外咧，就喺嗰個期間，我哋喺 Facebook 度咧收到好多幾好嘅迴響。主要係from啲文化人啦，尤其是係啲寫作嘅人啦，因為佢話第一，從來即係佢哋好感動嗰啲書，尤其是我諗係俾人落咗架嗰啲書嗰啲作者啦，即係佢冇諗過仲會有一個機會咧，佢再係擺翻上架度，同埋用一個咁尊重佢嘅一個方法去呈現。第二就係話第一次佢哋見到做書嘅 promotion。個書嗰個 promotion 焦點係落翻去本書嘅內容嗰度，唔係咩明星出嚟講嘢，唔係乜嘢好花巧嘅設計，就係本書嘅內容嘅特質，去用個特質去感動翻嗰啲讀者。咁呢個係佢哋大家覺得好感動嘅地方同埋好開心嘅地方。最後呢個 project 就係而家係我哋最新嘅 project，叫 Imperfect Exchange。咁呢個我哋就係喺因為香港政府喺北角油街度咧，喺呢個古蹟嗰度咧做緊一個社區藝術嘅計劃。咁啊叫做遊街實驗，英文叫 OI。咁佢咧就邀請我哋咧，就喺而家你見到左手邊嗰度矮嗰排咧，有隻白色木嗰屋仔嗰度咧，去做一個佢哋想我哋合作，用一個以 Imperfect 做主題，有少少飲食元素嘅東西想喺嗰度做咁我哋講。咁我心諗我嗰啲即係想我哋搞間 Imperfect cafe 咁樣嘅嘢啫，因為佢哋嗰度有嘢睇，但冇嘢食咁解嘅。但係我哋喺度傾下，咁我哋覺得搞間 cafe 冇乜意思，因為其實嗰度附近咧周圍都好多 cafe， 有 Starbucks、Pacific Coffee 乜都有。咁我哋有一次係同啲朋友 brainstorm， 其中一個朋友提我哋啦，不如你哋咁着重你哋本土 culture， 不如諗下做涼茶。我做涼茶，可能你諗都冇諗過。
後尾越諗咧就越覺得係好啱嘅一件事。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決定喺嗰度咧，因為點解啊？我哋講埋先。因為涼茶咧以前喺香港咧根本就係啲草根階層一啲咧，即係一啲必備良藥嚟㗎，即係有乜頭暈身㷫，唔係咁多錢成日走去睇醫生㗎嘛，咁就靠飲呢啲涼茶咧去頂住先。咁但係呢樣嘢咧其實就跟住因為社會發展啦，其實尤其是而家年青一代咧，大家都冇乜呢個習慣，甚至有啲人覺得即係飲涼茶啊或者去涼茶鋪一件好老土嘅事，所以呢個文化咧其實慢慢就 fail 咗。但係我哋覺得涼茶喺調理呢個身體嘅機能上面咧，係其實反而特別好適合而家現代社會，因為作為城市人，可能大家都有同感。你成日個身體你都唔會係一個 perfect condition 㗎嘛，因為你又唔係病，我又唔使去睇醫生。阿媽成日會你不如睇醫生啦，我都冇病睇咩醫生？但係你硬係覺得有啲唔妥啊嘛，唔係呢度攰就嗰度痛，一係就咩一係嗰樣。咁其實呢啲嘢咧最啱咧，可能飲下其實平時如果能夠煲下涼茶咧，調節下身體咧，其實可能已經幫到好多。第二就係涼茶喺個社區上面嗰種連結社區嗰種咁嘅關係嘅一種功能，我哋覺得亦都係而家呢個城市好需要嘅嘢。咁所以我哋就決定咧喺呢個 space 度咧就做一個為期6個月嘅，因為佢邀請我哋去温6個月嘅一個以呢個涼茶做起點，我哋同一個中草藥嘅專家同埋一個有機農夫一齊合作做，就以涼茶做一個起點，就同埋加上一啲重新去 promote 呢個涼茶嗰個文化啦。另外我哋都去舉辦好多嘅工作坊啊或者展覽咧，就係重新鼓勵啲人去睇翻自身嘅不完美同埋或者完美究竟定義喺邊度咧？咁其實呢件事咧好新鮮滾熱辣嘅，即係啱啱上個禮拜5咧先至喺香港咧係 launch 咗。咁我哋嗰次 launch 我哋特登就做咗一個叫 Imperfect Tasting 嘅一個 opening。咁呢 opening 咧有一個特點嘅就係我哋主要嘅目的就係想，因為我哋嗰度咁多元素啊，有涼茶又話嚟做 workshop 咁樣。咁我哋想個 opening 咧，啲人咧可以大概知道下我哋成嚟緊嗰6個月其實想做啲咩嘢咁樣。咁第一最初諗嘅時候咧，都係好正統嘅諗啊，點樣揾個人嚟講下，我哋出嚟講下，介紹下6個月去做啲咩啊咁樣。跟住啲人就鼓下掌啊，跟住又做啲表演啊，傾下偈啊咁樣。咁但係諗下，唔係嘅，即係我哋覺得咁樣係好 standard 同埋好悶。好多時我哋去啲 opening 咧，我哋發覺咧都有一個問題，我自己好唔中意 opening，因為你去到咧，其實你成日都掛住同人傾偈，即係你咧唔係真係睇到你想睇嘅嘢，即係個人咧其實一路都唔係好 well connect， 好似同埋好 connect 咁，但係其實一啲都唔 connect。咁我哋覺得不如今次我哋搞呢個 opening 咧，唔好對外，唔好同人傾偈，不如同自己傾偈。我哋唔好掛住喺外邊睇嘢，不如睇下自己喺裏邊。咁咧即係有諗咗叫做 Imperfect Tasting 嘅一個體驗。咁啊點咧就係、所有嚟參加呢個體驗嘅人咧，喺門口度咧，我哋揾啲布遮住晒門口，啲人喺裏邊咧睇唔到，擺喺出邊咧睇唔到裏邊究竟發生咩事嘅。OK， 跟住喺門口度咧，你首先你哋要蒙住隻眼，跟住咧我哋同你戴一個 headset， 咁啊兩個有個 iPod 咁跟住咁樣。咁跟住咧就有人咧就帶你入去個會場嗰度。咁當日咧咩人都有啊，小朋友又有，老人家又有，學生嘅又有。咁啊帶你入去遊花園，我真係遊花園喺度行5分鐘。咁啊最主要等你咧，個人慢慢去適應咗你睇唔到嘢，即係嗰個 insecure 嗰種感覺。咁然後咧又慢慢 settle down。我哋喺個草地嗰度附近咧擺咗一紮凳喺度，咁然後逐個就帶你埋去坐低，跟住就撳着嗰個 iPod。咁裏邊咧其實有一段説話，大概係10零分鐘。成段説話咧係一個有少少一個 meditative experience，就想你個人沉澱落嚟，即係喺個城市裏面沉澱落嚟，慢慢向內，反而唔係好向外，向內去睇自己。去發掘下自己一啲嘢，因為我覺得每一個人心即係多少少你緊有啲嘢咧喺裏邊都翳住 ，OK， 或者係謠傳啲咩嘢，想嘗試一個好短嘅時間咧，嘗試下去發掘一下出嚟，去睇下佢，觀察下佢，甚至係擁抱一下佢。咁我覺得嗰日有一位職員佢都有參加呢個體驗，佢同我哋講咗一個感受嘅，就係話佢喺嗰度花咗9個月工，雖然我哋啱啱 launch， 但係佢個 space 都係咗9個月。佢又花9個月度，佢從來未唔知道呢個草坯咧係有味嘅。佢話直至嗰次佢戴咗呢個眼罩，聽坐低度咧，佢突然間聞，因為我哋一路行咧，其實有一個石屎路，一路行下個草坯，佢行到突然間聞到好大嘅草嘅味。咁佢嗰陣時好感動，佢話咁耐，原來佢一路喺度做嘢咁耐咧，從來冇感受過環境。until 俾人蒙住咗隻眼，俾人塞住咗唔再講，封咗個口唔準講嘢嘅時候咧，你咧就會感受好深。咁聽完晒之後咧，我哋咧俾咗張卡大家，因為我哋最後咧係想啲人去 review 你自己有啲咩不完美嘅地方。我俾咗張卡，裏邊有20粒中文字，每一粒中文字咧就係去 imply 一種 imperfect 嘅 condition。
咁啊叫圈。有啲咩符合到你當時嘅心態啊、感受啊咁樣。跟住咧就去我哋間屋仔度，有啲好靚嘅涼茶。咁你睇我哋有20粒字咧，有20款唔同嘅涼茶嚟到咧，可以對應翻你個身體狀況咧。我哋都係揾咗個好有名嘅廚師咧，即係用呢個草本呢個概念咧去點樣出嚟小食，咁啊俾你 drop 下。咁啊中意嘅話咧，就可以同我哋傾下偈。咁我哋順便又講下成個 imperfect 嘅概念俾你聽。唔中意嘅你 drop 完，你可以自己慢慢靜靜咁走都冇所謂。咁呢個就係嗰日嘅情況。咁啊完咗開幕式之後咧，嗰日仲有最後咧，我哋仲每人派咗一張呢啲咁嘅 postcard 俾佢。呢個就我哋揾咗一個壓花嘅 artist 一個女仔。去幫佢做，其實呢啲咧就唔係咩花，係全部係我哋平時飲嗰啲涼茶。我諗從來咧，我哋都冇留意原來涼茶咧喺個鮮品嘅時候、新鮮嘅時候係好靚嘅，唔係全部都係黑黑啡啡咁樣。咁啊完咗個開幕式之後咧，我哋正式就係 opening 啦，即係開始溫啦。咁其實我哋會做啲咩咧？平日咧我哋每日咧就冇咁多涼茶供應嘅，當然我哋平日供應2款涼茶嘅啫。咁啲人嚟到咧，其實咧就可以咧免費咁就攞我哋啲涼茶飲啦。中意嘅話，仲可以攞張方翻屋企跟住煲，因為我啲涼茶全部係一啲好簡單嘅方嘅，因為我哋最想鼓勵啲人翻屋企煲翻涼茶。咁啲涼茶就唔使錢嘅，咁啊但係有少少嘢要做嘅就係嚟到咧要寫翻一張卡咧，就係話俾我哋聽你有啲咩不完美嘅地方。咁我哋儲齊呢啲卡咧，就會係我哋有啲少少嘅 display 啦，同埋我哋另外有一個咧交換計劃嘅，就係我哋同嗰個有機農夫合作，就係做咗呢啲咁嘅盆栽，啲小嘅中草藥盆栽，啲人嚟到咧係可以，佢要買一個罐頭嚟。OK，個罐頭咧，另外咧就換走呢個盆栽，咁呢個盆栽就帶走一張人哋寫低嘅不完美嘅嘢，目的就係想大家分享下大家不完美。當大家都不完美嘅時候，咁唔使咁緊張啦，因為個個都係咁嘅樣。咁個罐頭又做咩？其實我哋就嚟每個月儲齊咗一批咧，我哋就會攞去深水埗嗰度咧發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士或者露宿者咁樣。嗱，呢啲就係嗰啲好靚嗰啲盆栽啊。嗰啲盆栽點嚟嘅咧？其實就我哋多喺嗰個位置，我哋都有一個100零尺嘅一個小嘅農土，咁啊種咗好多30幾種嘅中藥。咁我覺得呢啲中藥真係好有趣啦！嗰啲老人家見到咧就埋嚟同我哋傾偈嘅，知唔知啊？呢個喺香港見到嘅雞屎藤啊，呢個又係咩青蠅草啊咁嘅樣，我都學咗好多嘢。咁我哋就係跟住就我哋會搞好多 workshop 啦，就係譬如 imperfect pain、imperfect sense 咁樣。點解咩叫 imperfect pain 咧？就譬如痛咧呢樣嘢咧，又係其實就好多人都覺得係一個好唔好嘅狀態啊！大家都想隨之而後快，但係其實痛係一個身體一個好誠實嘅信號，所以我鼓勵啲人咧係用同痛嚟溝通，同埋從而了解下自己係點樣樣。最後其實我哋每個人咧都好似呢隻杯咁樣，上邊咧少不免都會有啲咁嘅污點，呢啲所謂有啲不完美嘅狀態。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去對待佢嘅啫？我哋而家喺度鼓吹嘅就 It's okay to be imperfect，擁抱不完美。只要你用一個正面嘅態度去睇佢嘅話，我諗唔單止你嘅生活會更加開心啲，甚至乎可能你好似我哋咁喺一個咁細嘅點裏邊去發揮到更大嘅創意出嚟。多謝大家。係咪好精彩？